肥叔，係，我啊知你成日補充體力嘅喎，咁都係㗎，要嚟上下悲歡離合啊！咁犀利？冇錯，而且可以補一補你嘅體力嘅喎。冇咁犀利喺元朗呢個嘉麗園啊！冇錯啊！有啲咩可以補充啊？好出名啊！呢度係啊，因為見到咧周圍咧都已經擺晒掛晒啲牛頭喺度㗎啦，好有氣氛咁喎。嗱，咁啊嚟到啦，試下啲牛丸啦。哦，呢個就例牌一定要試㗎啦。係啊，牛丸魚蛋啦，佢牛丸咧就落咗少少大地魚落去嘅。不過我其實咧呢度嘅牛丸咧都唔係我最大嘅飛法，但係咧就其實真係爽口嘅，但係咧我就覺得牛味咧就仲係差少少。但係整體都個口感唔錯㗎啦。魚蛋都爽啊，但係亦都係魚味啊，我就覺得揸不過咧就已經比好多咧水準就高啲㗎啦。但係好啊，似乎啊個重點唔喺呢碗嘢身上咯，我覺得。係啦，悲歡離合。你如果食牛丸同魚蛋，點可以表現到悲歡離合咧？係。但係我哋眼前呢一兜就真係悲歡離合啦！哇！受唔到嘅人真係完全見到佢眼淚都流埋出嚟啊！唔係喎，好似好正咁，好香喎，攞出嚟已經好香喎。冇錯啊！嗱，呢嚿整個牛展你試下先啦。試下先。呢個牛展食落去有咩唔同啊？係咪好似煮腍咗嘅雞腎咁啊？哇！好正喎！係啊，好似啲火雞腎啊咁樣嗰啲喎。好味啊！係啊，咁啊，相當夠味。食埋呢條牛筋先啦，呢條牛筋正嘅啊，海綿咁鬆化㗎。牛筋我不嬲至愛嚟啊！係啊，呢個係好鬆軟咧，好入味咧。入口咬，好入味，相當腍滑正。到跟住啊，整件開心嘢你嘆下啦。一牛肚啊嘛係嘛？係啊，試下啦，真係開心嘢嚟㗎。哇，正喎！食完開心嘢，再揾埋真係代代平安你嘆下，代代平安。食落去點啊？哇，冇得頂啊！完全整一碗淨嘅都得。你成碗淨嘅，一陣間如果 OK 嘅話，我哋真係拍完你自己一個人拍晒。你知唔知頭先我俾你食嗰啲嘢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咪頭先你講嗰啲咯。呢個咧咁正斗金錢展嘅物體咧，我哋身為男士即係人有兩個嘅。牛睾丸嚟㗎。牛蛋呢個牛荔枝。牛荔枝啊！牛蛋蛋。係啊。係啊。咁樣牛丸蛋蛋。幾好食喎！係啊。講真喎，即係嗱，如果大家咧通常會俾個心理陰影，哇，食啲咁嘅嘢。喂，但係完全我食落去，哇，啲味好入味，好好食喎，真係。嗱，呢個咧，其實呢個咁嘅牛筋海綿體，冇錯啦。果然啊，肥叔一點就明啦。呢個海綿體你都知係咩啦？咪條邊咯。喂，正喎條邊，我覺得。條邊其實如果咁樣揾咁濃嘅汁子咧，好入味咧，其實好似食牛筋咁啊。唔係啊，佢其實好食過牛筋，因為牛筋都仲有啲煙韌啊。咁如果中意嘅朋友咧，哇！係啊，咁啊，然後跟住咧嗰個嗰牛開心呢個都夠抵死啦。你中唔中意食生腸啊？好中意㗎。呢個其實咧就係同豬嘅生腸有異曲同工之妙，就係呢個叫牛開心，即係子宮嗰度。冇錯啦，子宮嚟嘅。咁啊，食落去你覺得點啊？哇，正咯！我覺得爽滑滑嘅。爽啊，爽滑啊，係啊。係啊，呢啲煮咗好耐，煮到入晒味咧，就完全唔會煮到佢爛晒鬆化，而係呢個仲有帶啲爽滑咁口感啊。同埋頭先嗰個代代平安，你都知道啩？真係得嘅喎，唔係老實講，我唔覺得係好嘔心啊，好真係好食喎，而且好入味，好香。頭先個代代平安就係包住嗰兩個波波嘅出邊嗰塊皮啦。都正喎，喂，嗰個正喎。係啊，但係真係我想食都冇。但係嗰個少喎，真係好少嘅啫喎。我咧以前咧，其實呢啲嘢咧，我係唔食㗎。係。我就係頭先咁樣啦，俾人氹之下咧，喂，整一條牛筋嚟咁啊！啲牛筋就 O K 啊，咦，腍腍地、滑滑地幾好味喎！原來後尾食完先知，你老牛啊真係。但係唔係喎，再係識報。原來係一條邊嚟喎。再係識報團嘅我哋嘅主持點可以唔食？就算你話埋俾我聽，我都食㗎，我覺得好食，我乜嘢都敢試。但係真係呢下嘢，我嗰時我未做食蒲團啦，同埋功力尚淺啊嘛，即係你俾啲咁嘢我食，有心理陰影啊嘛。但係就係俾啲老友氹之下，咁就同咗啲牛做咗一次悲歡離合嘅體驗啦。牛哥，你唔使呃我啦，你唔好同我爭，我嚟。